老寒腿呢三個字唔知大家認唔認識？咁其實老寒腿就係講我哋膝頭哥嗰個關節位置，講得直接啲就叫做菠蘿蓋嘅位置，咁啊會覺得痛啦。最主要點解會痛呢？就係因為我哋裏邊骨同骨之間嗰個骨膠原呢已經開始磨蝕。但係點解會磨蝕呢？其實骨膠原我哋自己身體呢係會生成。嗱，我哋日常保健翻我哋嗰個關節位置，特別係菠蘿蓋個位置呢，有陣時我哋行樓梯上斜路嗰陣時咧，不妨用個心係諗下，唔好下下用個膝頭哥個關節嚟到做力。我哋試下嘗試諗下用膝頭哥旁邊嗰幾個肌肉位嚟到做力，咁樣就會有啲幫助嘅。用個思維嚟到諗個肌肉幫自己行路呢，唔係天方夜譚，呢個係真人真事嚟噶，有實證噶。有陣時我哋可以去一啲健身房或者係唱歌跳舞班呢，啲老師呢，啲導師教練都會咁樣教。你要自己諗下你自己係乜嘢嘅位置嗰度想出力嘅話，或者係你覺得你自己個架要擺得好嘅話，你自己諗得到嘅話，你就做得到噶啦。嗱，我哋再講一啲簡單嘅方法，咁譬如我哋平時站立啊、企或者係等地鐵、等巴士嗰陣時呢。咁我哋其實企個位置、企個方法咧，都可以練到我哋嗰個膝頭哥旁邊嗰個肌肉嘅。例如我哋盡量將個大髀合併佢嚟到站立，出力咁樣企直，好似啲士兵咁樣咧，出力咁樣企喺度，伸直條腰，然後咧就將個腳踭離地，腳趾到地咁樣，將隻腳拉直咁樣向上升，將自己嘅肌肉量咧提升翻，咁自然咧都會對自己膝頭哥旁邊嘅肌肉咧係啲幫助。膝頭哥旁邊有肌肉有幫助嘅話，有咗力嘅話咧，咁自然我哋膝頭哥磨損嘅機會咧都可以減輕嘅。平時做下腿部嘅運動之外咧，我哋平時都要將個身體個重量咧就盡量減輕翻少少，就唔好刻意大魚大肉啊咁樣食，特別係夜晚嘅宵夜可以食嘅，但係食咗之後就唔好即刻瞓覺咯。如果唔係咧，將啲脂肪積聚咗喺度，又轉化唔到肌肉嘅話咧，咁我哋嘅身體嘅重量咧自然咁樣咧就會走咗出嚟。老寒腿除咗影響到我哋嘅膝頭哥痛，行路會痛之外咧，咁有陣時就會好明顯咁樣影響到對腳咧，就會變咗 O 型腳。O 型腳咧唔係女人嘅專利嚟嘅，男人都會有嘅。年齡咧大約喺30歲之後咧就會開始，如果越勞損嘅話 ，O 得就會越犀利，咁跟住自己行路就會好辛苦。有啲朋友會喺關節位嗰度咧揾醫生打一啲啫喱入去啦，咁希望可以緩減一下痛楚。當然打咗呢一支針之後咧，唔係話一勞永逸啦，咁啊同埋平時都係要做翻啲保健，但係得唔得咧都係見仁見智嘅，因為始終外來打入去嘅東西咧唔係身體自己生成嘅東西，都會有機會有排斥嘅。亦會有朋友選擇咧就係同個菠蘿蓋做手術啦，咁啊留意就係做呢個手術嘅話，費用咧當然係唔平啦。咁然後要學習翻行路啦，咁啊順利嘅話，可能1到3個月咧就都可以自己行得翻嘅。咁但係有一個好大嘅缺點就係做咗呢個手術之後咧係踎唔到嘅，同埋呢個手術都唔係一勞永逸，咁啊通常10年8年到咧，咁就要再重新更換噶啦。如我頭先所講啦，咁其實骨膠原咧自己身體係會生成嘅，咁我哋平時日常嘅食物咧有好多有膠質嘅物體咧都可以有幫助。我而家要標榜就係坊間嘅食物，你食幾多可以吸收到幾多。嗱，首先我哋要知道骨膠原係身體細胞做出嚟嘅，咁細胞又係用啲乜嘢做出嚟？人體身體嘅細胞最基本就係由氨基酸構成，咁氨基酸其實係咩嚟嘅？就係細胞組織嘅一部分。氨基酸轉胎轉蛋白質，蛋白質轉胎轉氨基酸，佢哋係可以互換嘅。再配合埋我哋平時所食用嘅維生素，例如 C 啊、D 啊，咁佢構成咗個生物利用度之後咧，自己身體就會轉化出一啲骨膠原出嚟噶啦。喺我面前呢一隻咧就係納米燕窩精，咁佢一支燕窩咧就等於5盞燕窩嘅功效。咁其實佢最主要係乜嘢咧？佢個道爾頓係非常之細，係3000個道爾頓。嗱，道爾頓係乜嘢嚟嘅咧？道爾頓係一個小分子嘅單位嚟嘅，單位越細嘅話吸收就越好。咁而我呢一支納米燕窩精嘅話，佢嘅道爾頓咧係3000，所以佢吸收率咧係非常之高。食咗100%，有95%咧都可以喺人體裏邊吸收。而坊間一啲未曾經納米化嘅膠質食品嘅話咧，佢個道爾頓可能會係非常之高啦。咁你食咗幾多吸收幾多咧？呢個就係因人而異啦。
喺我面前呢盒咧納米燕窩精咧，佢嘅每一支嘅燕窩裏邊咧就有5盞燕窩嘅功效，咁全部都係用小分子咁樣納米化咗之後，吸收得更加好。每一盞有5盞燕窩嘅功效。咁其實燕窩其實係啲乜嘢嚟嘅咧？燕窩除咗冇脂肪之外，其實乜嘢營養佢都有齊。咁特別係氨基酸，佢最標榜嘅就係佢自己嘅燕窩酸。燕窩酸係身體裏邊腦部發育最需要嘅東西啦。身體裏邊如果補充得足夠到氨基酸，需要個氨基酸嘅話咧，其實就真係會好好多。例如我哋身體裏邊嘅細胞咧，每7日就會轉翻一次啦。咁啊，有需要嘅朋友嘅話，我哋會建議佢咧，每一日咧就食一支燕窩精嘅。咁好快脆咧就會感受到身體裏邊各樣嘅變化。例如如果係有膝頭哥痛嘅朋友咧，佢不妨每一日食1至2支。咁食咗7日之後咧，佢可以體會得到佢自己膝頭哥個變化，個動痛咧會唔會減輕？有好多朋友咧都會問㗎，咁其實食保健品咧係咪需要長期服用咧？嗱，咁我就用一個好簡單嘅道理嚟到回應翻嗬。保健品其實係一個食物嚟嘅，並唔係藥物。咁我哋最緊要認同身體嘅細胞係靠食物嚟到支撐。身體裏邊有足夠嘅營養俾我哋嘅話，我哋自然嘅細胞就會好。食保健品或者食營養就等同我哋平時食飯肚餓要食飯一樣。人肚餓要食飯揾東西醫肚，細胞肚餓唔夠營養，我哋都需要營養一啲補充品嚟到俾翻我哋嘅細胞。食保健品就相等於我哋食飯醫飽個肚。我哋唔食飯可以揾其他嘢食，咁手腳都一樣會有啲氣力喺度。咁如果我哋嘅細胞唔食營養嘅話，亦都唔會一年之間1日之內就會凋謝，佢只不過係慢慢咁樣衰退。嗱，有啲咧好實際嘅對比嘅，例如有2個人，佢哋一個咧就長期咁食用佢哋嘅保健品啦，或者係成日去走去做美容啊、鍛鍊身體啊。咁另外有一位咧，可能就會長期都係臥床啊，食嘢又求其啊，咁啊或者又唔保養自己嘅皮膚啊咁樣。其實咧咁樣對比嘅話就最明顯嘅，可能唔超過2年到3年嘅話咧，一個就會係向上走緊，一個就係向下走緊，咁我哋個差距咧就會越嚟越大。嗱，我就唔夠膽講話食保健品，食好你嘅保健品嘅話就可以將你逆齡啊，但係起碼我哋將我哋細胞抗氧化提高咗，可以延緩到我哋嘅衰退。嗱，我哋又用科學化角度嚟形容自己嘅身體啊！大家唔知有冇聽過熵增定律啦？熵增定律其實就係一個大自然嘅定律。咁例如花開得耐，佢會凋謝；一嚿鐵擺得耐，佢會生鏽。咁人亦都一樣係會老，只不過我哋係將佢嘅細胞食好啲，等佢延緩到佢個衰老，就係咁簡單。熵增定律就用我身邊呢一盆蘭花嚟到做比喻。蘭花大家都知道唔可以俾太多水佢，但係佢冇水又唔得喎。咁我哋就喺呢個自然定律裏邊咧，加適量佢需要嘅水分，咁佢就會活得好靚、好長久。